啊，既然咁有緣呢，無謂或者試試將呢個煙雨淒迷唱一次啦。呢個係無謂嘅詩意，係2024年1月9號作嘅，玩下詩意啦嚇。煙雨淒迷，煙雨淒迷，喪鳥飛，人各悲涼愁作戲，各有情隨生死，既有苦情亦有喜，人會失落又會喜，動物靈性無益記啦，一揮衝天射歡喜啦，一米風向跌落地，無謂而作學制功味逍遙自在，醉酒味翻江倒海，自一杯三眼觀世，還絕技，六祖詩情闖道理啦，八仙過海鐵拐李啦，菩薩慈心真啦，是顯美啦，米辣在世揚佛喜啊！天主愛兒過萬里，耶穌十架要上帝啦，正邪刀劍比，天道飄閃，震天地嗱，全無謂咧即興嘅啫喎，全部未唱過嘅喎，唔通即係唔好話譜過個譜啊，先係亂咁唱嘅啫咁都有翻幾樣真本領教你上嚟點樣高興無謂咧，前啲可能識 rap 添啊！你睇住呢個二五仔，成日將老人嚟洗，咁話佢咁嘅係乜計？佢成日冇嘢睇，即刻做出嚟玩下啫。咁天恩地喂，其實唱歌冇個人唱仲過癮喎，自己可以自由發揮。咁你話係咪咧？多謝大家。